Hello，大家好啊！各位觀眾，繼上一集夜王講夜王呢套戲之後呢，今集呢就同大家回顧一下昔日嘅夜總會嘅回憶同埋點滴嘅。咁我諗大家各位朋友都去過尖東噴水池一帶啦。咁喺80至90年代呢一段時間呢，尖東噴水池一帶咧就好多夜總會聚腳嘅唔係聚腳落地嘅。咁四大夜總會啦，大富豪、中國城、新花都同埋富都嘅。咁喺2012年就相繼結業啦，佢哋。咁其實喺結業嘅期間咧，結業期間我都留意到有一兩間係仲存在嘅。咁但係我唔記得咗咩名啦。當其時我就係記得有間，咁嗰陣時細路女見到話大富豪咩新花都梗係協啊咩嚟㗎咁。大人去嘅地方咁啊，見到咩嚟㗎，入得㗎咁，見到門口有個壁報都貼住好多小姐好多美女嘅相片喺度。咁除咗尖東噴水池一帶之外咧，咁最重要嘅重點就係灣仔道、魯治道都有唔少㗎。咁喺我兒時嗰陣時候咧，我都應該曾經都去過嗰一帶經過㗎。咁我真係見到係咯，都係嗰時小朋友咩嚟㗎，夜總會啊咁，見到有個阿叉咁就係冇揸住支槍嘅阿叉咯。咁就我都唔記得咗有冇阿叉啦，佢有冇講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咁凍咗喺度，好似有啩。咁咧門口咧就有一個壁報啦，就黏晒啲女啊、啲小姐啲相片啊，有啲藝名喺側邊啊，有啲藝名喺相片隔離嘅側邊，有啲藝名喺相片隔離寫住咗，係啦。咁咩麗麗啊、花花啊嗰啲咁樣，係啦。咁我嗰時當其時望到咁得意嘅，咁我細路女又唔知，咪急急腳咁咪走咗啦，已經係。咁而家有冇咧我就唔知啦。以前咧有嘅，灣仔道、魯治道，酒吧就會有好多咯。夜總會我諗而家相繼全部冇晒㗎啦。而家時代都變啦，AI 年代係咪先？個個都急急咁上晒網啦，已經係都少之又少㗎啦。夜總會係係啦，係。咁我記得喺舊年2025年嘅11月咧，咁大富豪咧就喺尖東重開啊。咁嗰陣時候咧都幾巴閉㗎，請到蒼井空展彩。咁嗰陣時候咧，不過僅都維持咗3個月，就急腳就要落閘啦。三鋪啦。咁佢好似嗰陣時話係歡迎啲小朋友喺嗰度開生日會嘅。咁有好多網民咧就會話啦，小朋友點會嚟㗎？咁我都覺得係。咁係嘅，唔係如果佢真係開幕，真係俾人入去，我都想入去扮下。即係我咁大個女咧，都未入過鴨店同埋夜總會，我係未入過㗎。有時鴨店、夜總會更加啦，喂，俾我啲細路女見識一下都好啊嘛，係咪？我點都反串唔到啦，老實實。咁但係都俾我入去觀摩一下，啲姐姐係點㗎？哇！啲衫係點㗎？咦？嗱，咁嗰啲客點狼死嗰啲咧，我就唔多好奇啦，諗都諗到嘅。但係我啲姐姐係咪好靚㗎？啲衫係咪好靚㗎？嗰啲咁，我就會咁諗咯，係啦，呢樣嘢係我都想入去八卦下㗎。咁係啦，講到邊啊？係啦，相繼唔係相繼結業，係啦。咁僅3個月咧就係結咗業啦，大富豪。咁我其實我心諗佢話可以俾啲小朋友喺嗰度開 P， 咁使乜喺嗰度開 P 啫？麥當勞都開到 P 啦，我哋使乜要你大富豪啫？去麥當勞梗好咯，係咪先？呢樣嘢係。咁講翻夜總會咧，俾人嘅印象咧就係金碧輝煌啦，好多唔係，我想講好多佬入啦。好多男士們進入啦，好多小姐啦，係咪先？好多姐姐，好多女啦，
金碧輝煌就一定㗎啦，哇金光燦爛，好似金雞嗰陣時候都喺大富豪取景嘅，但係嗰陣時候等我都上網睇翻金雞呢套戲先，係啦講開，等我上網睇翻金雞呢套戲，佢話全程都喺大富豪取景嘅。咁我啲細路女去八卦大富豪係乜嘢東乜嘢樣子啊？咁佢哋啲金碧輝煌啦嚇，個入邊嘅內容係好似有車添，我唔清楚。不過咧研究一下咧，值得咧就係啲小姐們嘅衣着啦。咁當然咧就係以呢個性感啦，呢個想講咩？性感華麗嚟到，重點係性感嘅，就係吸睛啦。當然咧吸引啲客人啦。咁夜總會咧都據我所知咧都有大型細型之分。咁大型嗰啲夜總會咧，嗰啲小姐們咧都係有分一批批嘅。咁後生嗰批咧比較青春可人嗰批咧都唔需要點樣去化妝啦，咁話明青春可人啦，咁就唔使化妝啦，咁皮膚白滑啦，露呢個着熱褲啦，露呢個唔係肉蒲團啊，係蜜桃團啊，係啦，咁樣就 T 恤啊，見到個露臍㗎啦，係咪？咁另外一批咧就係成熟有韻味嘅咧，咁喺化妝同埋髮飾服飾方面咧就要修飾一下啦，咁應該係着低胸啦，個胸咧應該佔咗好多 pad 嘅。如果唔係點吸睛咧？可能佔咗好多6-7個 pad 咁樣啊，或者有啲真空上陣啊咁樣啦。咁據我所知咧，咁有嗰啲姐姐嗰啲女咧，咪嗰啲小姐們咧都好進取嘅。咁當然啲客人咧，如果唔嗰批小姐唔滿意咧，就好似扭蛋形式咁，扭咗批，再扭一批新嘅小姐過嚟啦。據我所知，咁亦都除咗夜總會咧都有分唔好講你咁肯定，夜總會咧都可以有分呢個卡拉 OK 形式啦，或者係日式夜總會嘅。嗱，講起日式夜總會，我之前咧我都有睇過晶哥嘅呢個YouTube 頻道嘅，咁佢講開咧澳門咧就佢都上咗01㗎。佢嗰個新聞係晶哥嘅新聞，咁佢話澳門啲夜總會咧，佢覺得因為啲女士咧、啲小姐咧就係 see through 成身 see through 嘅，咁我講得好聽啲啫，see through 其實淨係即係咩都睇晒咯，真係啦，好似沖涼咁咩都睇晒嘅。咁阿晶哥就覺得有啲貶低咗女性嘅價值喎咁樣。咁講開呢樣嘢，因為日式夜總會咧，其實我上網 search 咧，佢哋嘅賣點咧就係啲台咧就比較矮小嘅，咁啲小姐就要跪喺度斟茶俾個客人飲嘅，咁佢啲衫咧就要 bikini 形式，咁其實 see through 同 bikini 都有分別嘅，see through 就係 see through 冇嘢睇嘅，bikini 起碼都即係你哋平時即係我哋啲女士們着係啦，去沙灘去游水都着 bikini 啦，係咪先？咁都有少少分別嘅，係啦。咁佢哋日式夜總會啲咧，嗰啲咧就係要三點式啊，嚟到跪喺度斟茶俾個客人飲嘅，係啦。咁就令到個客人有高高在上嘅感覺。哦，我聽完之後我都覺得哇咁嘅，高高在上，咁嗱。頭先有冇講過？晶哥嗰陣時候咧，我都有睇晶哥嘅 YouTube 嘅，講過啦嚇。咁佢都覺得夜王呢套片咧係修飾過啲故事嘅。其實佢話佢嘅一舞傾城咧，都係貼近於現實中嘅夜總會情節嘅。咁講啱。咁而夜王咧就比較修飾，佢話有少少兒童嘅級數咁樣去睇嘅。嗱，佢講嘅就係唔係我講啊？我冇記憶錯嘅話，佢係咁樣提及過嘅。咁嗱，我即係點
因為講開夜總會咁啊，諗到呢一樣嘢嘅啫嚇，佢嘅精俄嘅觀點與我係冇關係嘅，係啦。咁OK 咁將來仲會唔會有呢個夜總會重臨呢一個香港咧？咁就拭目以待啦。咁其實我都想扮下嘅。如果唔係25年11月佢結咗業咧，大富豪咧，我有興趣我都會去扮一扮。如果佢肯，即係一家大細都可以去嘅，我都會去觀摩一下嘅。不過屋企人一定鬧我。咦，睇下，喂，我未入過夜總會喎，睇下夜總會係咩家伙都好啊嘛，好過癮噶嘛咁樣。好啦，一陣間再睇翻金雞先，睇下夜總會係一個乜嘢嘅地方嚟先。